Hello，大家好啊，早晨啊，又係我 JoJo 啊。咁咧，我今日咧想同大家咧介紹翻我哋婚禮外影嘅時候同埋結婚當日嘅禮服係應該要點樣揀咧？咁咧係啊，Hello，大家好啊，入嚟嗰啲 say 個 hi 先嚇，係啊，咁咧係啦，咁咧我哋咧今日會介紹一啲婚禮。咁咧2025年咧嘅婚紗個手勢又係點咧？同埋點樣揀一件合適自己嘅服飾咧？咁譬如係啦，譬如好多人都會好關注係啦。咁我 big day 嘅時候同埋呢個pre-wedding 嘅時候應該要點樣揀咧？係啊，聽唔聽到？大家都聽到嗬？係啦，咁其實咧喺2025年嘅婚禮入邊咧。咁咧嗰個服裝嘅嗰個變化其實都好大嘅，日韓都係好多新娘子喜歡嘅嗰個服飾，係啦。咁而外影方面咧，其實咧，因為其實逼啲嘅時候咧，都會點都會受少少傳統影響嘅。咁大家選擇嗰個嘅嗰啲款式咧，會有局限，點都會有局限。點解啊？因為好多人一定就係朝早一定會着褂或者跟住呢個進場就一定要着長拖尾，呢啲就係傳統嘅局限咯。所以其實咧喺2025年嘅pre-wedding 咧，其實我想建議各位新娘子其實可以再大膽啲，去揀選自己嘅禮服。譬如咧pre-wedding 嘅時候應該揀啲咩款咧？其實 pre-wedding 嘅時候咧，我比較推介一啲款式咧係比較輕身啲嘅。咁你睇下我一隻手都已經可以攞得起，即係呢啲款式咧就比較係輕身啲嘅。咁就比較容易去 carry 啦。咁同埋咧，2025年入邊咧，其實我都推介大家係揀選一啲比較香檳色嘅婚紗。咁其實咧，佢影出嚟嘅感覺係比較係韓式同埋日式 feel 嘅。咁同埋咧，我感覺都非常之突出嘅。咁佢通常咧呢啲香檳色嘅話咧，佢會做咗一層咧比較係透有呢度有少少透底嘅。咁你會見到個分別係好出嘅，影相出嚟嘅時候好出啦。咁咧有啲人可能有啲人會中意啲，咦係喎，我唔中意有拖尾喎。咁唔中意拖尾咧，其實你可以揀啲因為呢度有兩件嘅，我攞翻俾你睇下。咁咧其實可以揀啲款式係再簡單啲嘅。咁咧類似呢啲款式，其實呢啲款式咧都非常之啱各位新娘子着。咁咧呢啲款式咧又簡單清新，跟住咧同埋係真係好輕啊！咁你pre-wedding 嘅時候咧，其實你行因為有客人到，你稍等下。你入嚟請坐先，因為啱啱啦，咁係啦，咁我會介紹埋big day 嘅，因為啱啱有客人到啊，咁所以咧我都長話短説啦。好啦，咁 big day 嘅時候咧，我係會建議大家咧係揀啲比較修身啲嘅。或者係其實有啲人中意 elegant 啲咧，佢哋會揀啲係有袖啦、長拖尾啦呢啲款係啦。咁都有啲新娘子中意好 bling bling 嘅，好 bling bling 嘅長拖尾，或者最 common 呢啲款咧就係你見到呢啲啦，low cut 身形胸，跟住長拖尾，呢啲款都非常啱大家嘅，係啦。
咁咧係啦，咁大家如果譬如有啲咩款式，大家想睇下都可以嘅。咁除咗婚紗之外咧，pre-wedding 其實大家都可以大膽啲去揀選一啲晚裝。咁咧晚裝我都係俾大家睇睇啊。而家呢個先，係啦，望唔望到？好啦。咁咧點解我會建議大家大膽啲咧？其實咧 pre-wedding 嘅時候咧，你可以揀啲顏色咧比較出啲嘅。呢啲咧就係比較粉色啲啦，藍色嘅款，係啦。甚至乎有啲會中意啲比較 grand 啲嘅，可以揀一啲深色系列啦。深色系列咧，其實就比較歐洲款啲嘅。或者有啲中意韓式甜美風嘅，係啦。哦，係啊，佢話好，係啊，你套到都好靚啊。哦，係啊，拖尾係好靚啊，但係其實 big day，所以 big day 嘅時候所以我就建議如果外景唔好揀拖尾咯。咁係啦，咁 big day 嘅時候咧，你就揀啲係修身啲嘅 A 拉款，係啦，咁你可以睇下啦。哦，你中意藍色係嘛？藍色我都可以俾大家去睇下。其實藍色都有好多款可以揀。今日都幾好，今日好多人係啦，有啲藍色嘅款，係啦。呢啲啦，深藍色呢啲款啦，深藍色呢啲都好靚，呢啲都可以睇一睇呢啲。呢啲比較歐陸風嘅，咁同埋咧佢都係比較係方便嘅，因為好輕身啊呢啲度，非常之輕身嘅。咁除咗有啲可能有啲新聞知我唔中意啲好深色喎，咁你咪揀啲淺色嘅香檳色嘅晚裝。跟住咧，我都有試過新聞知係揀啲係比較層次重嘅晚裝。咁咧呢啲款都 OK 嘅。咁呢啲，但係呢啲只係放香港外影咯。如果去 overseas 就唔好啦。呢啲層次好靚。好啦，深色你哋中意藍色係嘛？係啊，呢隻色好少見。係啊，因為我哋其實有啲款好多款都比較特別嘅。咁因為每一年嗰個走嗰啲興嘅嘢都唔同啊嘛。深色嘅我哋都有嘅。如果你有啲中意深色係啊，藍色其實都有好多款式嘅。藍色係啦，我揾多啲藍色俾你睇下。呢啲就藍色嘅款，藍色嘅，咁佢呢啲就會有漸變色咯。咁佢有啲款咧個膊頭可以唔使要嘅，low cut 可以變翻 low cut。係啦，係啊，好靚啊！係啊，佢其實所以我建議大家咧嗰個晚裝可以大膽啲去揀咯，揀選啲特別啲色嘅。咁樣咯，係啦，咁因為其實你去到 big day 嘅時候咧，你係好多嘢都會有局限嘅嘛，係啦，咁樣咯，係啦，咁今集就介紹就差唔多啦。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好歡迎大家 WhatsApp 我。如果你有中意嘅款咧，你可以 cap 圖話俾我聽。咁咧係啦，我哋嚟緊會有啲 promotion 嘅。咁你想知道詳細資料咧，可以 WhatsApp 我嘅。個 WhatsApp 電話喺個網站上面嘅。咁係啦，跟住嚟緊我會講關於一啲咩咧？嚟緊下一集嘅預告，我係會同大家分享一啲中式嘅裙褂。咁咧就歡迎大家繼續支持啦，係啦，叫多啲 friend 過嚟喎。係啦，好多謝晒。